唔退後！退後啊！軍部叻咗喎，識得用劉公公嚟要挾我。我自細就已經識啦，不過我唔用呢一種方法嚟做人啫嘛。你想點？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嘅所作所為只有死路一條。由細到大，講計謀講功夫，你都輸俾我，仲俾我利用，你點同我鬥？叫佢跪低！跪低啊！仲唔跪？你而家跪喺度同我講嘢，你點同我哋鬥啊？軍部，你咪好中意幫人嘅，我好辛苦先有今時今日，我唔可以放棄一切嘅。你又多幫我一次好唔好啊？你放咗劉公公啊！名利只係過眼雲煙，今次我要替天行道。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呀！你啲咩拳法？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，太極。我唔會輸俾你嘅，我永遠都唔會輸俾你嘅。心浮氣躁，利欲熏心，點贏？千斤罪！軍部，你而家企都企唔穩，我睇你點借力！落去啊！
殺咗佢！上啊！唔准喐，邊個都唔准喐，邊個喐就殺咗邊個。上啊！你哋做咩唔上啊？你都唔准喐！你啊！劉公公叫我冇喐你啊！唔關我事啊！你啊！洪天寶，如果我少咗條頭髮，我就斬咗你個頭落嚟。劉公公俾佢殺咗啊！你啊，劉公公死咗啊！點算啊？公公，劉公公而家死咗，有我話事，你上啊！佢連劉公公都殺得，至終連你哋都殺埋，你哋仲幫佢？冇喐，全部退後。你而家眾叛親離，唔會再有人幫你嘅。仲唔扶起身，捉翻啊！扶你，咪你死啊！一年夜你好多我哋幫人，同你死嗰陣就話兄弟，一升職咋就擺架子啦，打死佢！喺我臨死之前，我求你原諒我，我知錯啦。關寶，念咗我哋咁多年兄弟，我求你原諒我。由細到大，我做咗啲乜嘢你都會幫我噶，吓？你唔好信佢啊！死啊！你哋走啦！你打算去邊？我帶天寶嘅骨灰翻去見師傅。咁我哋以後仲會見面嗎？隨緣啊！再見啦，張三豐。